哇！呢個呢，就係呢一款茶啦，真係好難飲。唔好好刺喉嚨，好鎖喉啦，然後好大嘅刺激性啦，一啲都唔柔滑啦，唔柔順啦，唔知可以俾咩人飲，飲一啖都要掠出嚟。佢個價錢大概係40至50蚊一包，呢啲茶真係唔飲得。跟住呢，另一款呢，就係一個2023年做嘅熟普啦。佢真正嘅好嘅茶呢，佢個味道唔會咁濃啊，包括喺聞同埋飲嘅時候，佢都唔會有一種好搶嘅味道咯。一切都係柔柔的，哇！柔順好多，滑好多。睇下，哇！呢款茶真係嚇親我，千祈唔好飲，得罪都要咁講。